Hello Yes Station 嘅觀眾，大家好，我係柯宇飛 Ophelia。Now it's time to get in here. We at a crossroad. So baby, let me know. Do I call you my ex or do I call you my boyfriend? 我都幾熟悉嘅商場啦，但係以另一種身份啦，同中意我嘅觀眾咁近距離見面，係好開心。趣事當然就其實成個 look 啦，大家即係所有同事同包括我自己都係覺得哇，邊個嚟㗎？第一次見到自己生成咁，即係同事都話哇，你係邊個啊？咁樣即係見到大家嘅反應覺得好好笑，但係大家全部包括我自己啦，都覺得哇，雖然唔知呢個係邊個，但係幾啱喎，即係幾型喎，都幾中意呢個風格。好感動咯，即係尤其是完咗當晚呢，我都冇諗過自己嘅心情會係咁感觸嘅。我以為覺得唉，快啲過啦，終於完啦咁樣，但係原來心情係覺得好感慨，即係大半年時間同咁多學員一齊，其實我哋真係好似一班同學仔咁樣經歷咗呢啲高高低低咁樣行到最後一個舞台，無論結果係點，但係每個人都喺演唱會有得展示自己咁，我哋係自己同大家都覺得好開心，同埋見到咁多鍾意我哋嘅人，無論係咪舉緊我嘅牌或者點啦，都會覺得就多謝大家支持成個星秀咯。多謝晒咁多位鍾意我嘅朋友啦，次次即係譬如呢啲活動啦，就好多熟悉嘅面孔，次次又為咗嚟睇我一放工就跑過嚟啊，由澳門啊，由佛山嗰邊過嚟啊，真係好感動。跟住次次都收到好多禮物同埋信同埋零食同埋花，真係好感謝大家，真係冇破費，冇再破費。但係真係其實我見到你哋已經好開心啦，希望你哋都鍾意我嘅新歌啦，同埋我哋接下來我會繼續努力帶更多面俾大家睇，都希望我嘅音樂或者我個人啦，可以陪住你哋度過唔同嘅時光。嚟緊會同屋企人過啦，好耐冇見屋企人啦，其實跟住同 friend 打麻雀、打邊爐。應該放開時請問，怎麼再靜開？一次的做愛不再